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今日呢，我睇到呢條魚就幾精靈啦，咁賣魚姐姐就同我講呢條係三刀魚，咁我之前食過嘅三刀魚唔係咁嘅樣嘅，所以大家如果知道呢條魚佢叫咩名嘅話，麻煩你留言話俾我聽，佢究竟係何方神聖啦。將條魚啲鰭呢剪走晒之後，我會用廚房紙嚟索乾條魚表面嘅水啦。跟住呢，我會落啲胡椒粉落條魚度啦，然後會摸下嗰條魚啦，將啲胡椒粉搽勻佢啦，兩邊都要搽勻佢嘅，咁樣一陣間呢，食起上嚟條魚就唔會腥噶啦。你哋今日好嘛？留言話我知你哋平時整魚嘅 idea 啦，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搽完咗胡椒粉之後，我仲會喺條魚上面薄薄地撲一浸麵粉。睇到呢度，大家知道我今日會點樣整條魚未啊？聰明嘅你係咪都已經估到啦？咁麻煩你將個答案寫喺個留言區度啦。將條魚搖下佢，令到多餘嘅粉呢可以跌翻落嚟。開着咗個大火燒熱隻鑊佢，跟住呢就落大概2個湯匙左右嘅油落去燒熱啦。將啲油呢鏟去個鑊嘅每一個位置，要令到個鑊每一個位置呢都沾到有油嘅。跟住熄翻個細火，等個鑊同啲油冷卻1-2分鐘之後，先至擺條魚落嚟煎。用不鏽鋼鑊煎魚，千祈唔好心急，一定要 keep 住用細火慢慢煎佢，咁樣先至唔會黐底噶。喺煎緊魚嘅期間呢，可以將條魚喐下佢啦，等條魚嘅每一個位置都可以煎得到啦。咁樣呢，就唔會中間就燶晒，兩邊就仲係生嘅咁樣咯。呢邊已經煎到差唔多啦，咁我將條魚反轉佢，煎埋另外一邊啦。另一邊呢，亦都係同樣啦 ，keep 住用個細火嚟慢慢煎佢啦。睇下咁樣煎出嚟條魚，佢啲魚皮又唔會爛啦，亦都唔會黐鑊噶喎。同埋提大家啦，若果你都用緊不鏽鋼鑊嘅話呢，你煮餸嘅時候一定要將個鑊洗得好乾淨，即使係有少少嘅漬呢，佢都可以黐到你懷疑人生嘅。條魚已經煎好咗啦，跟住我就要嚟幫佢調味啦。我會用大概1個茶匙嘅糖啦，2個茶匙左右嘅豉油啦，同埋1個茶匙嘅蠔油啦。最後我會加多50ml左右嘅清水落去開呢個醬汁嘅。之前煎魚個鑊呢係唔使洗嘅，我會將啲芫茜啦同埋蔥頭啦擺埋落嚟啦，keep 住用個細火將啲芫茜蔥頭爆香佢。跟住呢，我會灒大概20ml嘅酒落嚟啦，用紹酒嚟激發芫茜蔥頭嘅香味啦。跟住將之前較好咗嘅醬汁倒埋落嚟。等到啲醬汁滾起咗之後，就可以將佢淋喺條魚度噶啦，咁就完成啦。哇，好香啊！你哋係咪都已經好想食啦？不如今晚你都試下整啊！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，拜拜。